呢個好，全世界都得㗎，唔需要問嘅。好嘅嘢要慢慢煮，煲靚湯要時間。唔好囉嗦啦，講全屋定製，我同你老實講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定製家具用嘅係乜嘢板材？呢個好，全世界都得㗎，唔需要問嘅，係咪？板材材質係咪？我哋自己做嘅係咪？我哋出口標準係咪啊？個個都咁講嘅咧。但客戶啊，想用邊個板材，佢天底下間所有嘅板材，我哋都可以用㗎。我哋唔係一個優勢嚟嘅呢樣嘢。最着重點裏邊就係話嗰個設計係因為貼近我哋嘅生活需求，而唔係網紅版。你呢期興乜嘢，嗰期興乜嘢，潮流好快會過去嘅。但係你自己用喺唔就手咧，唔好用嘅話咧，你就會好痛苦。家私係要嚟用嘅，唔係攞嚟睇嘅。合同係咪明確咗材料嘅品牌、工期違約責任等等嘅條款係咪都寫好晒？全世界都係咁定㗎啦。合同寫喺裏邊嘅嘢，我哋包；合同寫唔到裏邊嘅嘢咧，邊個包啊？業主俾。但係我哋主張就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如果我冇寫清楚，我哋都會包。業主講漏咗嘅，我哋都會包。點解啊？呢個係用戶體驗感。我唔睇眼前嘅蠅頭小利，我更睇重嘅係長遠，我哋嘅品牌咁樣先可以建立出嚟。牛逼！付款嘅比例係點樣分成嘅？好簡單嘅啫，第一次係要俾50%嘅訂金，出廠之前係要俾餘款嘅40%，裝修好晒、做好晒、驗收晒，俾埋10%。定製嘅生產時間要幾耐？定製嘅生產週期咧好難講嘅。如果我哋好忙嘅時候，可能係1到2個月；如果我哋唔係好忙嘅時候，我哋可能係1-2個禮拜，取決於你定落嚟嘅時間要幾耐，同埋就係話我哋基本上係用我哋多年嘅生產力嚟做呢一樣。如果你係有興趣做家私嘅，咁你就要預鬆呢個時間俾我哋。越鬆嘅時間，我哋考慮嘅嘢就會越周詳。好嘅嘢要慢慢煮，煲靚湯要時間。考慮得越多，你將來出錯嘅機會率就會少。